今日炒個鹹魚雞粒炒飯，咁啊拉熟啲雞粒先，煎佢，然之後而家煸啲菜粒，啲少少鹽。包個鹹魚，我哋用馬友鹹魚切嘅呢啲係。好啊，雞蛋。好啦，我炒勻啲雞蛋啦。係啊，佢做得好食係咁噶啦。梅粉。俾少少生抽、奶邊。最後落埋啲葱花。俾一滴老抽落去。跟住攤開佢。OK。好啦，咁呢個鹹魚雞粒炒飯就做好啦。咁首先咧，重點咧就係啲鹹魚要爆得夠香啦，同埋啲飯要炒得乾身啦，唔可以多油啦。好多謝晒大家。